你又話唔帶，我幾時話我問你，我話你自己諗，我話好似可以帶兩嚿電，唔使啊，算啦。我都係擺到我唔知啊。我而家都係擺住喺度啫。不過等間如果突然間要影嘅話，我就要清起佢咯，要咁樣咯。都冇問你時間，而家3點幾。我好中意呢度㗎。50分。仲有冒險樂園玩。睇妹妹有心。哇！好厚嘅都涼涼地嘅。邊個笑嘅？唔係啊，冇人咁笑佢啦。咁依家邊個得？整啲 BB 喺度笑。邊個啊？阿妹。唔係啊，係佢自己啊。咩佢自己？阿妹話都算快啊，跟住佢整我咁樣，咁樣嚟咗我哋一班機。